有请香港警务处高级督察陈浩谦先生为大家介绍清洗黑钱及恐怖分子资金筹集手法及举报可疑交易。有请陈督察。喂，好。大家好，我是高级督察陈浩谦。咁我而家喺警务处驻守紧财富情报及调查科嘅。咁我一陣咧就會好簡單啦，咁講一講清洗黑錢同埋恐怖分子嘅資金籌集，同埋最後咧我就會去講一講點樣去舉報一啲可疑嘅交易。咁主要我會分五個部分去講啦。咁首先會講一講我而家駐守緊嘅聯合財富情報組，究竟我哋本身警務處有呢一個組咧係做啲乜啦？咁會有幾個主要嘅法例去講一講，俾大家有個概念，知道究竟我哋喺執法部門嘅角度，或者作為其他嘅金融機構等等，係有啲咩好主要嘅法例或者罪行需要注意咧？咁亦都會講清洗黑錢同埋恐怖分子籌集資金嘅活動嘅一般方法。然之後最後嘅兩個咧係會主要講係講可疑交易報告嘅。咁可疑交易報告簡單嚟講就係點樣去我哋執法部門去提供一啲有效嘅情報嘅報告，然之後等我哋去之後再作出有效嘅處理啦咁樣。咁首先聯合財富情報組啦，我哋英文叫做即係簡寫叫 JFIU。咁我哋1989年就已經成立。咁其實喺我哋警察總部咧係有警務處同埋香港海關嘅人員咧共同組成呢個組別去一齊分享情報嘅。咁亦都係負責管理本港可疑嘅交易舉報機制唯一嘅機構啦。而我哋呢一個組咧，係同世界各地嘅財富情報單位同埋執法機關咧，係會一直都係交換財富嘅情報嘅。咁所以喺1996年咧，我哋都成為咗埃格蒙特組織嘅成員啦。咁即係 M1 Group。咁 M1 Group 咧入面其實有超過170個財富情報嘅唔同嘅，即係嚟自唔同國家嘅呢啲嘅組織嘅成員啦。咁我哋都會一路定期或者不定期去有一啲唔同嘅會議啊，或者喺一啲關於咁嘅財政即係資金嘅一啲情報方面咧，我哋都會係有好強嘅交流嘅。咁而喺我哋財富聯合財富情報組咧，其實喺一直以嚟喺1989年當時所成立咧，就喺毒品調查科嘅最初，咁啊直至到2021年啦，由於呢個洗黑錢嘅罪行嘅嗰個普遍性啦，同埋個嚴重性啦，咁我哋亦都重組咗成為咗財富情報及調查科，正式成為警務處嘅一個科嘅一個組織咁樣啦。咁我呢度簡單講一講聯合財富情報組我哋嘅職責啦。咁其實我哋就係就可疑嘅交易報告進行嘅一啲分析啦。其實係頭先亦都有輕輕講過啦，係唔同嘅組織向我哋交嘅一啲可疑交易報告。咁講緊嘅數量，我一陣都會再講少少。其實我哋收到呢一度係有專門嘅一隊人咧，係會進行一堆嘅分析，去睇下邊一啲係會有一啲調查嘅價值啦，咁樣。咁另外就係同世界各地嘅唔同嘅組織交換財富嘅情報同埋資訊啦，亦都會向就洗錢同埋恐怖分子資金籌集嘅活動趨勢咧進行一啲研究嘅。咁而我哋運作嘅可疑交易報告咧，其實係有一個管理系統，我哋叫 Streams 啦。另外就係我哋會參與本地同埋國際打擊洗錢同埋恐怖分子嘅政策嘅事啦。而最後咧，其實有籌集打擊洗錢同埋恐怖分子資金籌集嘅培訓同埋外展活動啦，就好似我今日嚟呢個講座就係其中我哋嘅工作一部分啦。咁其實見到呢一幅圖咧，其實世界各地由於洗黑錢咧，而家世界各地個即係大家都會非常之睇重啦，同埋見到嗰個普遍性，咁變咗我哋知道就係我哋嘅組同世界各地嘅唔同嘅機構，同埋本港嘅一啲例如
政策局啊、監管機構啊、專業團體咧等等嘅一啲交流咧，就顯得越嚟越重要。所以正正解釋咗點解2021年咧，我哋財富情報及調查科咧正式成立嘅。咁第二部分就我會頭先講就話會簡單去講一講一啲主要適用嘅法例啦。咁會係特別係留意，即係有邊啲罪行係會需要注意啊，同埋我哋執法部門喺平時可能執法嘅時間會經常用到嘅一啲法例咧，都會有啲少少嘅簡介嘅。咁其實頭三樣啦，咁包括第一樣就係販毒追討得益嘅條例啦，我哋英文叫 DTROP 嘅。咁第二就係有組織及嚴重罪行條例啦，咁我哋叫 OSCO。同埋聯合國反恐怖主義措施條例，我哋叫 UNAMO。咁其實呢三個會係我哋執法部門會比較常用。咁而呢三個法例咧，其實當然有細緻上面嘅分別啦。咁但係大致上咧，佢哋入面講緊嘅一啲內容咧，係有相似性嘅。咁好明顯見到嘅就係販毒嘅，就係講緊犯罪嘅得益啦。第二就是一些嚴重的罪行，而第三個就是一些恐怖分子的一些恐怖主義 的資金來往。而最後 AML 呢，剛才姚小姐和梁小姐呢都講了一大堆，這一個就是一些我們現在洗黑錢會面對主要使用到的法例。在打擊洗錢方面呢，其實就是如果有人知道或者有合理理由相信呢，任何財產是全部或者部分直接或者間接代表任何人，這一部分就是說任何人關於的販毒或者從可公訴罪行得益呢而仍處理該財產，這一句其實是說兩條法例中間的那個分別，就是一個是販毒，一個從可公訴罪行的得益了。咁任何人咧去處理呢啲財產咧，都係屬於犯罪啦。咁而個監禁咧係14年。而第二條就係打擊恐怖分子嘅資金籌集啦。咁喺入面咧嘅聯合國嘅反恐怖主要措施條例嘅第7条入面咧，有講就話任何人咧不得喺任何下述情況以任何嘅方法直接或者間接提供或者籌集財產嘅。咁懷有該財產嘅全部或者部分用於作出一項或者多於一項嘅恐怖主義行為嘅意圖，或者知道該財產嘅全部或部分將會用於作出一項或者多於一項恐怖主義嘅行為咧，都屬於犯罪嘅。咁而留意翻上面咧有兩個括號啦，都係有講過話就係不論於該財產最後實質上是否有這樣使用。其實以一個很簡單來說，就是其實你是知道他有懷有這樣的恐怖主義的意圖，或者知道他這個恐怖主義的行為呢，其實去提供或者籌集這些財產呢，都是屬於犯罪的。至於呢一部分咧，相信會係除咗執法部門點解會特別需要理即係特別要認識一條法例啦。其實呢一條法例係講緊話可以交易嘅舉報咧係一個法律嘅責任嚟嘅。咁啊，因為咧喺啱啱講到唔同嘅條例入面咧，其實都有分別有寫到，如果任何人知道或者懷疑任何財產係A 咧就係講緊其實頭先K575即係反恐怖主義措施條例嗰條啦，係恐怖分子嘅財產啦。而 B、C、D 然之後下面嗰三項咧就係另外販毒同埋有組織及嚴重罪行嘅條例。咁分別係有講到話，全部或部分直接或間接代表任何人從可公訴罪行或者販毒得益啦，曾經喺與可公訴罪行販毒有關的情況下使用，或者最後而在可公訴罪行販毒有關的情況下使用，即是剛才知道或者懷疑任何財產是以上任何一樣呢，最後就是說該人是需要在合理的範圍內盡快去
知識，連同上述知識的任何事宜呢，就向我們聯合財富情報組披露的。而不披露呢，其實當中是有它的罰則，是會有罰款和監禁3個月。所以也都解釋了在非執法部門，包括不同的機構，在當懷疑或者知道以上的財產是有以上的用途或者的情況下使用呢，是會有他的舉報的責任的。而當在這些可疑交易舉報之後呢，其實如果是向其他人披露呢，是都會有一個犯罪的一個罪行啦。那這裡有寫，就是任何人如果知道或者懷疑已經有任何披露根據第一或者第四款作出啦，而仍向其他人披露任何相當可能損害或者會為跟進手術披露而進行的調查事宜呢，即屬犯罪。那簡單來說，即是說假設有一天你入了你的客人，即是你的顧客或者你的一些即是對事的一些人，他的可疑交易報告，假設你報完之後，你向你的客戶去講返話，喂，我報咗啦，我報咗你可疑交易報告，咁呢就係所謂嘅 tipping off， 咁呢個係有監禁3年嘅一個罰則嘅。咁跟住落嚟，我會好簡單啦，用一啲圖啦去解釋點樣清洗黑錢同埋恐怖分子嘅籌資嘅活動手法啦。咁我相信呢一部分呢，就會比較，因為始終可能平時真正了解的洗黑錢的情況呢，就跟現實生活是有點不同的，希望呢一陣講少少大家都會有些理解多少少這樣。那其實在清洗的黑錢的流程呢，我們主要是分了做3個部分的。那第一就是存放啦，那然後第二呢，就將這些存放的資金或者一些資產怎樣去分層交易啦，然後第三就怎樣將它再整合給回個犯罪集團。其實這裡列出了第一部分的存放的一些不同的形態啦，那說一些不法的資金是以一些什麼形態的存放呢，那我逐一講一講啦。例如現金的偷運啦，咁可能有睇新聞或者平時有留意嘅，點樣會有人即係因為平時資金嘅一啲管制限制啦，咁喺一啲過境嘅人咧，點樣將一啲現金帶喺身上做一啲偷運啦？各項商業嘅活動生意，咁呢一度係包括一啲好正當嘅生意啦，包括講緊開一堆公司會做一啲貿易啊。餐廳啊、電子零件啊，其實各式各樣的一些商業活動啦，去用嚟掩蓋佢洗黑錢的嗰個真正的動機啊。咁當然包括匯款到外地啦。咁當佢嘅犯罪活動，例如佢喺香港，佢將佢嘅資金流出去外地，係會對於執法部門嘅嗰個調查難度咧係大大提高啊。咁當中下面亦都有話買賣貴重嘅物品啊、外幣啊、證券等等。咁其實呢一啲都係一啲佢將佢嘅資金去擺放嘅一個方法啦。咁最後我特別喺呢一度有加入嘅就係加密貨幣同埋貴價金屬。咁我哋都有見到嘅就係而家呢一個會係其中一個都會見到的一個存放的一個方法啦，因為始終加密貨幣它的流通性是高啦，亦都係個加密性是高，咁係一個非常之容易去掩飾咗本身背後個資金的一個方式，所以變相咗而家係好多會轉入加密貨幣成為咗一個存放的一個方式嘅。而第二就是這個就相信會是在銀行業，即金融行業會比較見得多了，是怎樣再將剛才以上存放的一些資產呢
係再去分層交易，令到個執法嘅嗰個難度提高，令到嗰個追蹤咧就會變得困難咧。咁其實就係、是、小額存入銀行啦。咁因為其實、如果大家了解或者用、上即係以一啲 common sense 去諗，就係、是、其實如果將一啲錢抌落去銀行，如果佢係、以多次小額變相去可以逃過嗰個機制去監管咧，亦都係會大大提高。咁咧，所以有啲不法分子咧，都會利用咗呢個方式，係用小額去反而分批去將呢一啲錢去存入銀行啦，嚟逃過咗銀行嘅嗰、那個監管嘅嗰個系統咁樣啦。而第二項咧，就係講一啲多項嘅轉帳啦。咁例如我 A 轉俾 B，B 轉俾 C，C 轉俾 D。咁始終呢、這個就係講緊嗰個錢嘅流通。當你穿過咗幾個唔同嘅一啲户口或者幾個唔同嘅人嘅手上啦，咁變相個追查難度亦都高。咁喺執法部門嘅眼中咧，睇到嘅嗰、那個舉證嘅困難咧，都變相咗加強咗唔少嘅。咁而第三項就係多項交易，就係點樣將一個人將一筆資產去分俾唔同嘅人去再逃過啱啱所講嘅一啲難度咁樣啦。咁而當啱啱經過咗第一階段同埋第二階段之後咧，呢一啲咁嘅資金係喺到第三階段去將呢一批錢咧就重新整合，去到真正喺犯罪集團嘅一啲手上。好，咁跟住咧，我就會講一講咧恐怖分子籌資嘅活動嘅手法啦。咁第一就係見到會利用一啲捐贈同埋非牟利機構啦。咁其實恐怖分子喺即係世界各地都有唔同嘅恐怖分子啦。好多時候都會常見咧，就用一啲 NGO 去用嚟掩飾佢本身籌資嘅一個真正嘅目的啦。其實就可能會將呢一筆錢咧，就喺唔同嘅國家以一個非牟利嘅機構咧去收集，然之後再轉到去真正嘅恐怖分子手中去進行佢哋嘅活動啦。咁第二就係從犯罪或者合法嘅活動累積資金啦。咁呢一個就好廣闊啦，就包括真係犯罪，即係非法嘅一啲活動去籌集嘅資金啦，或者啱啱所講嘅佢一啲合法嘅途徑去攞到一啲資金都會用上啦。而第三就係頭先話嘅一啲實體嘅現金運送啦。而最後是使用銀行帳戶和金錢服務的經營者，其實即是講緊找換店。在香港其實使用找換店去將一些錢匯去外國啊，都是一個非常之常見的手法。始終在不同的國家很多時候都有他們那個外匯的管制啦，很多時候會利用一些找換店金錢服務的經營者去將一些資金在不同的國家上面去流通的。跟住我會講嘅係可疑交易報告 STR。咁 STR 即係 suspicious transaction report 啦，可疑交易報告。咁其實佢本身就係一個喺唔同嘅舉報機構，其實舉報機構可以係一個市民啦、監督機構啊、金融非金融嘅一啲嘅機構咧，都可以去提供一個 STR 俾我哋執法部門嘅。咁STR 其實我會話係呢一個三角形咁樣啦，係舉報機構點樣將我哋三個唔同嘅單位聯合嘅一個渠道啦。咁其實目的咧只有一個，就係為咗打擊洗黑錢同埋反恐嘅融資嘅。咁其實喺可疑交易報告嘅作用咧，其實頭先話過係公司型嘅機構嘅合作啦。咁其實係以舉報機構嘅作用嘅角度去睇啦，其實呢個係一個進行審查啊，同埋備存記錄嘅一個機會啦，亦都係進行一個內部嘅監控嘅一個機會，然後就可以提交一個可疑嘅交易報告啦。
咁而我哋 JFIU 咧就收集到呢一啲嘅可疑交易報告咧，會進行情報嘅交換啦、國際嘅合作啊，同埋培訓，亦都會喺我哋有需要嘅時間咧去轉交唔同嘅部門去跟進。所以在第三的執法部門，就是警方、海關、廉政公署等等，其實都會是常見是在這個 STR 會是收到的一個部門，因為他們在本港的一個財富的調查、資產的追查、限制沒收和商戶法律的協助都會是息息相關。所以呢，就是在舉報機構去提供一個 STR 呢，其實的作用是互惠互利，在三個不同的單位和機關呢都會得到一個幫助。我簡單其實在這幅圖上其實是一個流程這樣啦。當舉報機構去將你們現在手頭上，因為始終當一個機構或者市民去接觸到一些最原始的一啲嘅數據啦，咁佢哋就可以整一個呢啲資訊去整一個可疑交易報告。咁當佢交到去財富情報單位咧，其實我哋就會進行一啲情報嘅分析啦，包括我哋本身嘅 database 或者我哋其他嘅分析嘅工具啦，將佢再交俾執法機關進行一啲調查。咁目的就係好似頭先講，就係希望打擊到洗黑錢同埋一啲反恐嘅融資。咁我哋嘅證據咧係會結合埋我哋嘅司法程序，例如當你哋提供完一啲資訊，我哋會將喺執法機關如果有需要嘅時間咧，係會攞埋例如搜查令啊，或者唔同嘅資料咧，去令到呢一啲證據搜集到成為可以在法庭上使用的證據。這些可疑交易報告 的統計資料呢，其實是我相信是會比大家想像得多啦。這裡的數字其實見到2014年去到2023年的數字，咁講緊嘅數目，由最低2014年嘅37,000+咧，其實去到今年直至到十月為止咧，我哋而家十月為止，今年已經係有77,000+嘅。咁其實主要嘅原因咧係去到2017年、2018年咧，由於個修訂嘅條例問題啦，咁喺嗰度銀行啊或者唔同嘅監管機構進行一啲嘅系統嘅更新，變咗個可疑交易嘅報告咧提交得亦都係更加有效啦，同埋亦都係會更加容易發覺。咁直至於去到2019年去到2023年咧，咁我哋見到嘅除咗嘅係系統上面嘅繼續嘅優化之外咧，我哋會相信係由於通關封關嘅問題咧，其實令到一啲可疑交易報告有需要提交的數字咧，喺嗰一年過去嘅幾年咧，都會係有少少下降嘅。咁變咗喺今年咧正式通關之後咧，嗰、那個可疑交易報告嘅數字咧，亦都會就立即會再繼續上升啦。咁樣，而呢一啲可疑交易報告咧，都見到下面咧係有講唔同嘅一啲機構咧，都會去提供俾我哋嘅財富調查啦。咁當中即係無可否認的銀行一定是提交可疑交易報告最多的一個機構啦。咁見到基本上係佔咗大多數嘅，喺70,000+入面，其實佢係66,000+隻都係銀行。咁第二見到係一啲儲值支付工具嘅持牌人啦，即係可能講緊WeChat、八達通啊、PayMe 啊等等嘅一啲嘅儲值嘅支付工具啦。而在信託或者公司服務提供者呢，我見到的是今年呢我們都收到有124隻，都是一個相當多的數字來的。剛才說了這麼多關於可疑交易報告，我會說一說個報告的方式究竟是怎樣。其實在那個網站上面呢，我們有見到有不同的方式的。
咁首先就係網上嘅舉報啦。咁喺我哋 JFIU 嘅網站咧，有一個可以交易報告嘅系統嘅網上表格就可以下載啦。咁亦都可以通過電郵、傳真、郵寄咁樣。咁因為講緊嗰個 Streams 嘅系統咧，呢個係需要係申請向我哋 JFIU 申請去安裝呢個系統去進行直接嘅舉報嘅。如果否則咧就用普通的表格就可以提供到這個可以交易報告。有少少概念就是這個那個標準的設計的表格啦。其實我們 JFIU 呢在未來的一兩年呢，我們其實進行了一個系統的更新，相信這個表格呢就不會用得太久的。相反是我們之後有機會會向各位去做一個 revamp， 就會問翻個表格喺填寫方面咧有啲咩意見，咁到時我哋會向翻你哋聯絡翻咁樣。咁當呢啲可疑交易報告要提交咧，其實有冇一個好劃一嘅原因或者一個指標咧係可以奠定或者令到呢個報告係必須要提交？其實呢一個指標係彈性嘅，同埋軟性嘅。咁我會列出一啲唔同嘅指標去作為一個參考咁樣啦。咁其實我見到頭先阿姚小姐同埋梁小姐都講咗好多好多嘅一啲特別需要監管嘅時間嘅一啲指標嘅。咁例如頭先都有講過嘅，如果一間公司嘅涉及多重嘅司法管轄啊，實體有複雜嘅結構，或者信託的設立咧係毫無合理的理由咧，其實是一個可疑的一個指標啦。例子就是可能一個公司可能在某國度開，然之後嗰個持有人咧個護照又是另外一個國家，然之後喺香港又開一個不同的秘書公司，然後個地址又是一個好睇落個地方都是奇奇怪怪的，咁呢一個一個指標一個叮叮咁樣啦。咁第二就係所作出或接收嘅本地或外地付款與公司實體嘅實際活動沒有清楚嘅聯繫。例子係例如呢間公司聲稱係做一個例如係晶片買賣咁樣啦。咁但係咧就見到佢嘅單據啊，或者同對外嘅一啲付款咧，可能係講緊例如水果啊，買家私啊，咁你會見到呢一個亦都係一個叫做指標咁樣啦。然之後就係沒有合理經濟需要而使用離岸銀行户口，户口不願意或者拒絕去提供佢有關嘅信託或者公司受益人嘅資料同埋文件證明。咁呢一度亦都當然會係帶出嘅留意，就係如果佢嘅文件係除咗唔願意提供，或者提供一啲有機會係假冒嘅文件，當然係一個指標啦。另外就係款項嘅來源同埋目的地嘅不明啦，交易主要係現金為本啦，而呢啲交易咧就應該係透過其他付款措施去付款設施進行嘅。咁因為頭先有講過，就係唔同嘅洗黑錢嘅一啲組織啦，同埋恐怖分子嘅籌集咧，好多時候都係以現金去逃避咗嗰個追查嘅嗰個難，即增加追查嘅難度啦。咁變咗交易，如果一間不斷都係以現金為主嘅一個交易，甚至佢嘅現金交易嘅數量咧係不合理地多咧，係一個非常之重大嘅指標啦。咁另外就係政治人物啦，聽到嘅係2023年有更新嘅定義，同埋加設咗前政治人物。咁頭先講過你哋嗰個政治人物嘅監督咧個加強咧，咁亦都係會提供咗一個指標去有機會提交可疑交易報告。另外一啲可疑交易嘅指標咧，有客户的背景和客户進行的交易價值或者他代表的公司不相稱。我又試下舉一個例子，可能有一個18、19歲的學生這樣就開一間公司，然後呢可能在半年裡面
有幾百萬、幾千萬的上上落落，或者那個背景他可能是來港一段時間，突然就跟香港一堆的公司有些交易的來往，那這個是一個指標啦。那他的成立目的主要是收集不同來源的款項，由將這些錢再匯去不同沒有明顯聯繫的本地或者外地銀行。那這個就是第二層那個剛才說第二階段洗黑錢的那個分層的那個概念啦。而另外就是由非居住於香港的人組成一些公司，而個人在設立的公司司法管轄區呢是沒有聯繫和活動。還有某公司資金流動與其基本業務的活動不相符。最後是公開資料和新聞消息，這個我會想特別去再強調的。因為很多時候說以不同即非執法者的一些角度去看呢，如果靠一些公開的資料和新聞消息呢，很多時候會給到一個很大的指標你去評估究竟的顧客或者現在那個機構是不是一個可疑，因為當中可能會涉及不同的執法部門，包括廉政公署啊、警務署啊，或者一些外國的不同的制裁啊，或者不同的新聞呢，其實當你們見到這個，那個指標呢其實都非常之高。那我也都可以講強調一樣，就是那個可疑交易報告呢，當如果你有以上剛剛的指標有一個很強的懷疑，而覺得這個它的成立的目的是非常之可疑，涉及有機會是洗黑錢呢，這個可疑交易報告呢隨時歡迎去提交。因為我們當我們有更加多資料和工具去進行分析呢，這些的可疑交易報告呢也都會最後是會更加去深切去了解到個背後的那個動機這樣。咁有 safe 嘅法則啦，包括 screen, ask, find, evaluate， 咁係審查嗰個人嘅背景、交易，去問適當嘅問題，釐清咗嘅情況，翻查相關嘅記錄，去仔細複核，同埋評估有冇理據去作出可疑報告。咁相信跟住呢四個 step 咧，呢四個嘅步驟咧就會更加容易去知道那個可疑交易報告提交的那個情況和那個步驟是怎樣。那然後呢，我後面會有好幾頁呢是一張可疑交易報告的一些填寫，那我會很簡單去講一講啦，那因為其實很多都是跟著去填的啫。那在這個頁面這樣計啦，那個 attachment 即是那個附件呢，咁我見到就係好多時候咧，嗰個附件大家都會漏空嘅。咁但係喺呢一度，我會想提出嘅嗰個附件咧，其實好多時候你哋有唔同嘅附件係講緊包括一啲文件啊，或者佢哋本身可能佢哋提交到俾你哋嘅文件，一啲當中嘅交易嘅一啲文件。或者你如果有講到去一個可能一啲單據啊等等，都不妨加入落去。咁因為會加入落去咧，會更加方便到我哋去分析到成個情況啦。咁亦都絕對唔介意人哋大家咧係去擺一個 Excel 入去，咁亦都係會更加方便我哋去利用呢啲資料嘅。咁呢個就係 reporting body， 即係提交報告嘅嗰、那個即係本人啦咁樣。跟住又 subject， 即係而家你會講，即係你去提交可疑交易報告嘅所指出嘅嗰個目標人啦。咁呢一個我會想去講清楚咧，就係好多時候咧，我見到大家去提交嘅可疑交易報告入面咧，很多時候個個人資料咧就淨係填個名咁簡單。咁我會希望即係亦都係一個呼籲啦。咁呢度盡量咧會希望入到幾多得幾多，即係講緊如果你有去護照嘅 number 啊、身份證啊，或者
如果是內地的，有沒有內地通行證、內地身份證等等呢，都盡量去入下去。如果入完下去呢，更加需要是他的出生年月日，這個是非常之重要。出生年月日希望如果有的時間呢，就盡量去填寫下去。因為其實護照是會過期的，所以個 number 呢其實個未必是那麼準確。變相如果你有曬越多的資料呢，就會令我們進行一些情報分析呢會更加容易。跟住就是個機構啦，即係你而家要進行可以即係提交去可以交去報告嗰個目標嘅機構嘅一啲資料啦。咁呢度我相信個問題都不太困難嘅，因為呢個好多時候個資料都會填得非常之充足嘅。電話、地址。咁地址呢度，如果一間公司佢嘅資料入面係涉及有多個地址咧，呢一度都不妨係將佢填曬落去。個户口嘅資料啦，咁如果有就填寫啦。咁啊，相信會係銀行會比較常用一啲嘅呢個。然之後就一啲交易嘅資料。然之後呢一度係亦都係我嗌去做主體啦，一個 suspected crimes。咁啊，講緊你究竟去懷疑嘅去呢一個機構佢本身，你懷疑佢啲乜嘢先？即係你懷疑係因為佢牽涉咗一啲假嘅文件啦，牽涉咗洗黑錢啦，牽涉恐怖分子啊，定還是牽涉販毒等等？呢一度亦都會有個位置填啦。而喺呢一度咧，就會係講緊頭先我講咗兩頁嘅投影片入面咧，有解釋唔同嘅指標。咁其實喺呢一個位置咧，就係填寫點解你會覺得佢係可疑。咁而喺下面個 narrative comment 咧，咁嗰度其實係歡迎大家去填寫你哋嘅一啲去嘅評估，因為始終如果你將一啲資料去就咁提交，如果我哋純粹睇住啲資料咧，未必能夠立即掌握到當中你哋填交人嘅心中所諗認為佢可疑嘅一啲指標啦。咁變咗喺下面嘅 narrative 上面咧，如果寫詳盡少少咧，係會幫到我哋更加容易掌握到你哋提交嘅資料究竟係點解覺得佢係可疑嘅。咁我以講一個例子啊，可能話喂呢一個佢呢一份嘅運輸嘅文件咧，就原來咧我就檢查過，原來呢份係屬於一個偽造嘅文件嘅。咁因為如果你純粹係將呢份文件擺喺個附件入面，我哋未必會知即係咁快掌握到就係講緊話呢份文件係假。咁變相呢個 narrative 度上面咧，如果寫少少嗰個原因或者你哋嘅分析咧，會幫到我哋手嘅。Open source info 就係、如果有一啲有關嘅負面嘅新聞，或者佢哋有關嘅網站都可以放落去，方便跟進。講到最後係可疑交易報告建議嘅內容啦。咁頭先我都有一路其實喺高呼即係講成份個報告嘅時間咧，其實都一路有少少去講述嘅。咁我而家會再重複一下。首先是觸發報告的原因，那個原因是例如有關罪案的，可能是那個目標的人物牽涉了貪污、詐騙、制裁、恐怖主義等等，那這個會是觸發報告的原因。那還有就是收到搜查令和法庭的命令，例如執法部門向你們直接遞交搜查令，咁好明顯就係對於呢一個目標人物係有一個一定嘅可疑性啦。公開嘅資料啊，例如唔同嘅新聞消息、監管機構嘅名單、可以交易嘅模式。如果見到佢嘅交易，例如有大額嘅現金啊、資金嘅短暫停留等等，都會係入面觸發嘅原因啦。
報告對象的背景，包括個人、佢嘅年齡啊、職業、收入、過往嘅交易記錄。咁我再提一次，就係喺填寫個人資料嗰度咧，希望如果你有嘅資料喺可行嘅情況下，盡量去填寫，去幫助我哋有效嘅去情報嘅分析啦。公司嘅資料啦。喺交易方面咧，咁個審查嘅時段，例如可能由佢成立嘅日子至今啊，或者可以係甚至係特定講緊某幾個月、某一年，因為始終一啲可疑嘅交易未必係由佢成立至今都一直係會持續，可能係講緊某一兩單、某一段時間。咁變咗嗰個審查時段嘅內容，即係嗰個審查嘅時段係填寫咗，會令到更加容易跟進啦。第二就係過往嘅交易模式點樣突然改變，可能講緊個兩年嚟間公司一蚊都冇喐過，突然間呢兩個月又講緊一千萬、二千萬一啲好大額嘅交易，咁一啲交易模式嘅改變啊。另外就係總存款。同埋提款額係值得去注意啦。一啲可疑嘅交易，不只限於大量同埋大額交易。咁我又用一個例子，就係可能佢可能而家啲錢不斷係即出即入嘅，可能一入嚟停留一日就即刻又過翻轉頭。例如佢過嘅錢可能嘅金額。是可能不斷有一些固定的金額，這些都有一些的內容是可以去提供給我們，也都會填寫第四就是查詢及公開資料，可能 KYC 查詢、Well Check 的結果等等都可以填寫下去，也都有公開資料的連結，去方便大家去睇翻究竟嗰個對公司嗰個新聞係喺邊度揾到，或者嗰間公司嘅一啲資料都可以能夠喺網站上面揾到，都喺呢度會方便咗。最後就係報告總結同埋跟進嘅行動，包括進一步嘅審查同埋終止客户嘅關係，都可以寫喺總結同埋跟進嘅最後呢一部分。在大家提交了可疑交易報告之後呢，那我們財富調查組呢那是會給一個報告的收條大家啦，那另外會有同意不同意處理書，那說的是究竟在我們經過我們的分析之後，究竟這個的資金是適合同意還是不同意去繼續處理呢？那這個情況會可能銀行的情況會遇得比較多，是涉及一些資金或者實質資產的移動是需要進行決定，那會有一個同意不同意書啦。那其他的情況呢會是一個不適用的。那會有可疑交易報告季度的分析報告啦，同埋最後就係有需要嘅時間咧，會進行一個會面嘅。咁我今日嘅分享咧就係咁多。